好多中五嘅 BAFS 學者成日都好迷茫咁喺度諗咧，學校咧其實教我嘅題目咧，老師執住我隻手咧去做咧，我 OK 嘅。但係咧，我哋去到呢個 first term test 咧，一做完之後咧，就完全失晒魂，啲成績咧勁差，完全咧學校嘅嘢咧教完之後咧係唔可以 transfer of learning 嘅，冇得學以致用嘅。咁所以咧 Andy Yang 嘅中五會計課程就好幫到你啦。我哋而家中五咧去到11月咧已經踏入咗呢個 partnership accounting， 我哋叫做合夥會計嘅。咁由我哋嘅 appropriation 盈利分配帳啦 ，current account 往來帳啦，咁去到去而家一個 change in partnership 啊，咁就係我哋有 revaluation account 我哋重估帳啦，仲有就係我哋 goodwill adjustment， 我哋叫商譽調整，基本上咧都係11月同12月咧係會交晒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話你 partnership 唔係好得嘅話咧，將你嘅中五嘅常規課程就非常之啱你哋啦。我哋每一期都有個測驗嘅，幫大家溫故知新，又溫翻之前嘅 PVN adjustment 嘅部分啦。喂，你唔係錯過啊嘛？即刻嚟啦，站樣！